Hello，小朋友，我係 Connor 老師啊。今個禮拜我哋學嘅係眼耳口鼻嘅主題，所以我哋認知咧就會學關於五官嘅喎。首先第一個字我哋學嘅係我哋嘅耳，係啦，耳仔個耳字，同埋我哋嘅毛，眉毛個毛字。好，首先我哋寫咗個耳字先，準備你隻魔法手指，麻利麻利空，你隻手指喺邊度咧？係咯，我要見到你隻手指個喎，喐喐喐喐。好啦，我哋跟住彩虹嘅顏色嚟寫嘅。首先係紅色啊，跟住嘞噃，紅色橫，橙色直，然後黃色長啲嘅噃，直，然後綠色橫，淺藍色橫，最後我哋要刪翻埋個耳字嘅，咁我哋要長橫咯喎，深藍色長橫刪埋佢，呢個咩字啊？耳。好啦，我哋再練習多一次好唔好？就係紅橙黃綠淺藍深藍咁樣去嘅。好，首先第一個紅色橫，跟住一個短直同埋一個長直咯噃，橙色同黃色直直，非常好。然後一樣長嘅綠色同淺藍色橫橫，最後刪埋佢先，深藍色橫。咁呢個係咩字啊？耳。好，一齊再讀一次，橫直直橫橫橫，耳。非常好。好，下一個我哋學寫嘅係一個毛字，毛字。好，我哋由好高嘅地方向下撇嘅，撇，紅色撇，橙色橫，黃色橫，綠色直橫剔，非常好啦。咁呢個咩字啊？係毛，非常好。我哋再嚟試多一次好唔好啊？好，望住下面啲格仔咯噃。首先紅色撇，係啦，橙色橫，你見到箭嘴啊？係啦，然後黃色橫，跟住最後咯喎，綠色有啲長噶咯喎，記唔記得係點啊？直橫勾，非常好。毛，好，我哋再講多次啊，撇橫橫直橫勾毛，非常好。今日嘅認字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。